今次介紹 nasal 嘅 consonant，咁呢啲音咧，之所以叫 nasal 咧，因為讀嘅時候咧，啲氣咧係會由鼻嗰度噴出嚟嘅。咁有3個啦，佢哋全部都係 voiced 嘅，即係讀嘅時候聲帶會震。咁第一個，佢咧讀嘅時候咧，上唇下唇緊貼，好容易嘅啫。第二個，好似 N 字呢個符號咧，讀嘅時候舌尖頂住上齒齦，即係上排牙齒嘅後邊。好啦，最尾呢個讀嘅時候咧，脷嘅後邊頂住上顎嘅後方，又係啦，啲氣係由鼻嗰度出嚟嘅。試多次。